做咩追個紀錄雞啊？你搶咗我袋喎，我先夾硬要追你啫嘛。咩啊？有冇寫幾隻名你㗎？寫你個名啊？我呢邊有一條臘腸兩隻皮蛋，一紮發菜兩塊鹹魚，同埋熊貓牌嘅底衫褲，仲有各式各樣嘅日用品。你咁架餐，開雜貨鋪㗎？啊！我而家話俾你聽啊，呢邊仲有條蛇，蛇，不過唔使驚，係屎坑蛇嚟啫，冇毒嘅。死活計啊！玩我係唔俾翻你啊？吹咩？你試下點啊？我唔同你嗌㗎，點嗌法啊？你俾翻我打我，打我啊！我打你㗎！夠膽你喐手啊！我打你㗎！唔好揾兩散手啊！唔好學人發威。哎呀！哇！接到添，總之你心雞我硬食你啫嘛，辛苦。唔好走，上緊 call 啊！企定。點啊？想打係嘛？好啊！阿叔企定喺度俾你打，我見你手痛咗，僆仔。